我係 Kathy 啊。咁今日咧要同你哋分享嘅係喺春天到底我哋應該點樣去護理我哋嘅肌膚嘅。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春天嘅天氣咧通常比較潮濕一啲嘅，你會發覺咧唔知點解個皮膚好似冇咁光澤，睇上去好似好暗淡無光咁嘅。咁正正係因為咧過去個冬天嘅時間咧，我哋嘅死皮積聚得太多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喺冬天嘅時間咧，我哋嘅新陳代謝咧相對性都會減慢喎。所以你會發覺咧，死皮嘅積聚咧係會比我哋平時嘅夏天啦，甚至乎春天後嘅。咁喺而家啱啱春天嘅開始，你會發覺你嘅肌膚暗淡無光咧，呢一個純屬係好正常嘅事嘅，咁唔需要擔心。咁今日咧，我會為大家分享4個好簡單嘅步驟，去幫我哋嘅肌膚喺我哋嘅春天裏邊，唔單止恢復光澤啦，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肌膚可以散發出個自然嘅美嘅。咁首先咧，記住頭先有分享過嘅就係喺過去個冬天積聚咗好多我哋頭先所講嘅一啲死皮啦，咁所以第一個 step 我哋必須一定要做到嘅係去清除我哋嘅死皮啦。咁呢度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翻係我哋嘅 Skin Regimen 嘅 Enzymatic Powder。咁呢支 powder 有啲咩好處咧？佢係可以正正咧幫我哋用一啲木瓜酵素咧去溶解咗我哋皮膚表面嘅一啲死細胞啦。除此之外咧，佢裏邊咧亦都可以有成分小球藻呢個成分咧，去幫我哋咧連一啲重金屬都消除埋嘅。咁呢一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去角質嘅一個產品，去幫我哋喺第一個 step 度先清除好晒我哋嘅唔需要嘅一啲死皮先。咁第二個 step 頭先有分享過啦，就係話，咦，咁我嘅肌膚暗淡無光，咁點算咧？咁呢一個 Skin Regimen 含好豐富維他命 C 嘅精華素咧，就相當之適合使用啦。點解咁講？頭先講過啦，佢裏邊含有好高濃度嘅維他命 C。維他命 C 咧，正正係一個成分咧，係可以幫我哋去均勻翻啦一啲暗淡無光嘅膚色之外咧，佢仲可以將我哋底層嘅肌膚提亮嘅。咁所以咧，我哋去完角質之後，即刻用翻呢一支維他命 C 咧，不單止係更加吸收啦，而你會發覺咧，你個皮膚咧，會散發出一啲咧喺好似打燈膽拋機嗰啲咁樣嘅效果㗎。第三個 step 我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 Tripeptide Cream。唔知道你哋會唔會有一個習慣係我一年四季咧都係用死同一 set 產品嘅？咁喺呢一度咧要同大家分享咧，可能就要去轉一轉啦。點解咁講咧？其實特別喺春天，天氣潮濕，如果我仲係用緊冬天嘅呢一些產品嘅時間咧，相對性咧滋潤度過高，你就會發現我個皮膚好容易會出現啲暗粒啦，甚至乎可能出現一啲白頭，甚至乎暗瘡添㗎。所以呢一個係最好嘅時間，開始幫你哋嘅護膚產品去轉用一啲質地比較薄嘅一啲例如面霜啊，甚至係防曬嘅。咁呢一支 Tripeptide Cream 咧，就好啱呢一個春季使用。點解咁講咧？顧名思義，佢個質地咧好透薄得嚟咧，佢亦都會有一個幫我哋做到一個提升收緊嘅功效。咁最好係俾我哋嘅肌膚喺春天好好護理咗之後咧，咁我哋夏天嘅時間咧就可以 get ready 出去同陽光玩遊戲啦。OK， 咁最後一個 step 當然頭先講過啦，唔少得嘅係其實防曬產品咧，我覺得一年四季都需要用嘅。但係正如頭先我所分享嘅一樣咧，我哋可以因應唔同嘅天氣去選擇一啲質地比如透薄啊或者係滋潤嘅一啲產品嘅。而呢一支 Skin Regimen 嘅有30度防曬嘅呢支產品咧，可以話俾你聽咧，佢係oil free 嘅，而且佢個質感咧係相當之透薄，同埋咧你亦都同時間可以用佢當係一個 makeup base 使用嘅。咁呢一支就係我覺得喺春天到夏天都相當適合使用嘅一支防曬質地輕盈嘅產品。咁以上咧4個 step， 如果我哋真係能夠 follow 得好咧，我相信你喺冬天帶落嚟一個好暗啞無光、好沉悶嘅肌膚咧，就會好快
變得好有光澤同埋回復翻活力㗎啦。